sovereign 琴嘅主權，所有嘢喺你嘅掌握之中。如果佢呢度唔 smooth 咧，會有個零喺度律動台。係你都係啊，就係 direct and focus。呢個包裝咧，過未 broad ，OK， 呢個口係咪錯㗎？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我哋翻呢度啦，呢個就係拉神將會出嘅線 Sovereign 君王、君主、統治者，即係話你有控制個大提琴嘅主權，所有嘢喺你嘅掌握之中。5月就會出㗎啦，喺德國嘅網站就有得預訂嘅。而家咧我哋咧就先試下嗰套線入邊其中2條先。就話説咧，3月尾嘅時候咧，就有一個 String Workshop， 就係拉神嘅延線開發部主管 Dr. Thomas Sweet， 咁咧都有好多片咧就去講解翻咧拉神整線嘅理念嚟嘅。咁當然佢對上咧有個老細啦，就係拉神啦。咁拉神仲有個仔添，就係拉神個仔。咁拉神就喺90年代開發跡咧，就起咗一個第一代即係拉神 Original Medium 啊。而拉神 Original Medium 咧就咁啱同呢個 Thomas de Barrault 咧就成為一個最佳嘅配搭啦。咁所以咧就想有個線咧可以 upgrade 自己個琴。而家啲人買線咧都仲維持住嗰個傳統咧，一定就係拉神加 Barrault 㗎啦，就係㗎啦。喺90年代開始嘅，90年代之前咧頂到盡都係 Piraccio 我哋琴日 Cello Festival 校友 concert 小弟咧有同5位姐姐咧就一齊拉琴嘅，其中一個咧就用 Piraccio 嘅 Perpetual。啲聲薄身啲，高音嗰條線咧就薄身啲。咁拉神呢套個 A 同 D 線咧，暫時我個人覺得係歷代嘅線入邊咧，聲音比較豐厚嘅線啊。試線大會咧，將佢手上嗰條線咧就全數拆晒啊！即係呢套。係啊，就係 direct and focus。咪等陣先。嗱，呢個包裝咧，過未 broad ，OK，呢個口係咪錯㗎？係啊。好啦，咁之前我哋嗰套線咧就係呢套啦。卡通嘅 direct and focus 都係拉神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睇個尾咧就知啦，係咪？咁呢個 direct focus 放喺呢個琴度有咩問題咧？整體成個琴咧都係有少少一拳打落個棉花度嘅感覺。即係如果想比力嘅時候，就會拉到好攰咯。如果想拉出啲嘅話，佢個聲係好直接可以出到嚟嘅，但係唔係一種好 focus 好實，個 core 會好虛咁嘅感覺。係，咁我之前啲片都講過啦 ，Canon 數據嘅對象咧，揾邊位大提琴家共同研發咧 ？Nicholas Outstead， 佢嘅手咧勁大力嘅，打網球嘅，得閒嘅話。一擺落去咧，就可以將條線撳落好實淨，然後就咁搓出嚟。簡單講就大力過我哋啦。我某啲琴都會用嘅。咁如果咧個琴係啲好舊嘅琴咧，一拍落去啲聲就砰砰聲出嚟啦。不過咧係真係做多啲專業嘅，好多嘢舉下嘢嘅。我遲啲會拍翻條片咧，就講下啦。每日都喺度推啲乜，好簡單嘅啫。出門口前5分鐘乜都做完㗎啦。你而家呢個琴嘅實際情況就係嗰套線裝咗你嘅身上咧，係嗰下幾好嘅。第一咧就會令到你可以嗰個 moment 係好快可以出到聲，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我哋嘅本身嘅耐力咧係有限制嘅，就唔係好夠使啊。假設你要拉個 recital 啊，成個幾鐘咧，你用我一套線死硬啦。亞洲人揾一套線咧又靚聲啦，又夠持久力啦，但係啲 contrast 又容易出到嚟啦，傳遞到俾啲觀眾嘅。開發咗 Canon 之後咧，攞 data 嗰個對象咧就係 Johannes Moser， 有咩戰績咧？佢就係02年嘅 Tchaikovsky 第2名。係啦，柴可夫斯基國際大提琴大賽入邊咧，4年一度㗎，就攞到個第2名嘅。咁第1名重缺，咁即係表示咩意思咧？咁評判就覺得佢有啲嘢咧就未夠說服力咧去攞第1名啦。
Johannes Moser 拉奏嗰個技術嘅特色咧，都同 Nicholas Outstead 同嘅係點咧？乾淨啲、直接啲嘅，成個人嗰個 muscle 感覺都係精實啲咯。係啊，佢有咩嗜好咧？佢試好練琴嗰陣係。係嘅，佢講我話，一日要練3個鐘琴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就你可以翻屋企瞓覺啊咁啊嘛。咁你唔練3個鐘琴，我可以翻屋企瞓覺嘅。你直接喺屋企瞓覺都係 O K 嘅。佢個嗜好咧就係行山同踩單車。呢兩個嗜好有咩特色咧？係耐力咯。一就耐力，第二就係咧個身形咧就比較瘦削，但係肌肉嘅密度咧比較高，所以佢嘅聲咧就唔會大嘅。佢點樣去令到自己大聲啲咧？就係嘈佢自己，或者練大隻啲，咁係有啲幫助嘅。咁呢個都唔係淨係講我講㗎，阿 Ray Chan 成日話我做咗 gym 好似戴副盔甲咁。背景咧，我哋大約講完啦。我哋而家手上咧就有 Sovereign 嘅 C 線同埋 A 線嘅。咁個 workshop 嘅換數線嘅時候咧，就逐條線試嘅。咁試到個低音好咗啦，即係試個高音啦。係，佢係由 C 試上去 A 嘅。其實一換咗條 C 咧已經爭好遠㗎，咁就開始睇下佢條 G 線可能 different 咋，咁於是就換條 different 咋。我覺得視線大會最 impress 到我或者係最有得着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換完條 Sovereign G 線，跟住換條 G 線 Medicore Strong 嘅。佢一開頭係換咗個 Medicore Medium 先，跟住然之後咧換咗上去之後，嗰、個手感係唔係好 balance 咯，G 同埋 C 都係唔夠力，咁所以就發覺原來可以用 Strong 嘅。咁呢個我都幾詫異嘅，因為咧我係去咗個百人大提琴大會啦，前2年嗰時咧就同本港大提琴家咧阿葉 Sir 咧就傾下偈，咁葉 Sir 話咧就 inspire by 我拉神嗰條片咧，佢就換咗成套拉神嘅 Strong 喎，我哋有個 O 大嘴嘅本身。跟住睇佢用完呢個咧，我就明佢哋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可能個琴本身個底，即係嗰個木嘅質地本身係偏軟嘅話咧，你就可以用啲 strong 啲嘅線啊。即係或者可能我手上揸住啲琴咧，就本身比較硬底嘅，平啲或者個種樹嗰個技術比較高啦。因為葉 Sir 嗰隻應該係歐洲木、歐洲師傅做嘅琴啊，咁所以成個 setting 係偏軟咧，就要揾啲再硬啲嘅去帶起咗個聲咁樣嘅。會有呢個情況。Thomas 一拉完琴咧，呢個琴都幾軟下喎。咁跟住就一裝個 Sovereign 之後咧，就整套裝咧震一震唔住咧，就成個房聲吹啦。我睇佢嗰個線嗰個感覺，摸上口咧，彈出去嗰個感覺咧，嗱呢個同埋嗰個咧，呢個咧個 touching 係軟，但係咧一 touching 搣出嚟嗰下咧係挺身嘅。咁從而家令到佢可以 focus 啲咁出聲。呢個咧一掂完就軟，一出嚟咧就都係軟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用啲超重炮嘅弓咧，就放落呢度啦，就用 outsource 啦。即係我而家就用硬件去配合翻件事，你呢個就直接用條線去搞呢件事啊。至線之前咧都要講下咧呢個表㗎。如果計 warm and board 啦，咁啊 brilliant 同埋 focus 其實咧佢係咩位置嘅？如果你會睇到咧，佢同 direct focus 嚟計咧，佢嗰個 brilliant 同埋 focus 嘅程度咧，佢冇咁 brilliant，但係再 focus， 但係佢再 focus 啲，即係話咧用 Johannes Moser 可以再提升嘅，因為我哋推嗰啲大細聲咧，其實係暗盤做，就唔會係好激情咁做嘅。我試兩下先。咁當然啦，你話試琴，你個技術層面上面要做嘅嘢咧，就會因應好多因素咧去改變噶嘛。嗱，我哋琴台嗰個琴咧都係 Andrew 琴嚟嘅，價位你當差唔多先啦。最尾 end up 裝個配件咧都係差唔多嘅。不過咧，由於咧我要攞嗰個聲音嘅靈活程度比較大咧，咁所以咧我嗰4粒嘢咧係演出之前咧就裝咗 strap head 嘅嗰個 string adjuster。嗱，呢個原型係有啲唔同嘅嚇，你而家買唔到啦，絕版嘅啦。咁呢個原型係正嘅。而家出嗰個咧就係厚身啲咧，啲聲硬啲嘅。我呢個就唔啱用，咁所以咧呢套咧留到喺手就好流啦。OK，嗱我而家個嗰度裝備咧，啱啱講咗啦，同埋總共就講支弓啦。咁呢支弓咧就係喺高雄買翻嚟嘅咧，就係張教授用過30年嘅弓嚟嘅，就係好重身、好墜嘅。咁所以咧我就要特翻運用呢個 string adjuster 個 button 咧，就去令到啲聲係容易出啲。因為啱啱我嗰4日咧，我係喺 local booty 嗰團咧係有個 concert 嘅，咁我要伴一個 high down cello concerto 到 C major 嘅第3樂章，我要負責拉小提琴嘅部分，所以咧我反應一定唔可以慢嘅。咁而佢嗰 part 咧都係一樣啦。而佢拉奏嘅時候咧，已經用緊啲套線去拉啦。咁所以咧佢拉嗰段嘢咧，同我拉嗰段嘢咧都係差唔多嘅，都係應付有餘嘅。咁即係話咩意思咧？佢換咗呢一套 Sovereign 加埋 D 同埋 G 線嘅有效配合咧，係直接咧就好過換呢個配件嘅。咁我哋換配件嘅原理咧就好簡單嘅，即係你一個聲音可以提升咧。咁第一件事就換線，第二件事就換配件，咁第三件事就睇下
換唔換到個琴啊？即係話調整下個琴嘅物料，即係例如換馬仔或者係音柱，咁我哋師傅做啦。我哋成日講軟軟硬硬噶嘛，咁你軟同硬咧都爭幾遠㗎。咁我遲啲咧有另一隻琴咧就可以明確地講解嗰個軟同硬嗰個分別啦。簡單講就係、全部嘢硬嘅話咧，就拉到手痛同埋背痛；全部嘢軟硬適中咧，個琴個聲出到嚟之後，煲一陣咧就即刻可以見人硬咁樣啦。我而家手上呢套咧就係 Arioso 啦，嗰個手感咧就有啲類似佢而家呢套嘅，咁不過個發聲反應係有，但係嗰個通咧就唔夠呼吸嘅。呢個就係當時未有而家呢套 Sovereign 之前咧 Larson 嘅想法嚟嘅，咁而家有呢套嘢咧就好唔同啦。成套 Sovereign 嗰個特色咧就係、有 Arioso 好拉易拉易發聲嘅感覺，反應亦都係比較敏鋭，同埋佢亦都可以做到好明亮、好 brilliant 嘅 tone projection 嘅。Thomas， 我同你講過個 tension 係點嘅？呢套新嘅 Sovereign 嗰個弦係同 Direct and Focus 一樣嘅。tension 對我哋嚟講咧係要睇嘅數據嚟嘅。Larson 嗰個網頁入邊咧係會有個 tension 表嘅。簡單講，你一條線綁住嚿弦，掉落地下去到幾重，佢先至會斷一條線。可以承受嘅拉力係大啲，可以條線係粗啲，或者係條線韌啲噶嘛。咁佢就要喺粗啲同埋韌啲去攞個平衡啦。如果講翻嗰啲弦線拉力有咩好處咧？有時咧買啲平琴咧，呢個位會扭後斷噶嘛。咁呢就牽涉喺呢個位嗰個 tension 好大嘅問題啦。咁如果有啲學生問，究竟點樣可以唔斷咧？咁如果我哋知道嗰個位係緊啲咧，咁第一梗係摸一摸佢啦。咁但係摸咧摸翻轉頭啊嘛，磨完之後個效果都係咁，佢點咧？就換啲可以承受拉力大啲嘅線啦。咁當然要計翻咧。你個拉力大咗咧，你呢個位手指撳落去嗰個感覺會唔會係辛苦咗咧？咁呢個就好牽涉你拉唔拉到快歌啊！即係反而要用 tension 大啲嘅弦，就冇咁易斷嘅。係啦，因為佢嗰個會累積。如果佢呢度唔 smooth 咧，佢會有個力喺度累積咗。係誒，冇督住我哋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咁啊 show 下條弦有乜特色先。應該大家咧就會對於個聲效咧就已經有啲底啦。你發覺咧頭先一拉個低音嘅時候咧，佢嘣一聲嘅，即係
嗰個呢個咧就懵地咁樣嘅，但係你人啲嗰個咧就咁樣嘅飆出嚟嘅。啲共鳴可以出到嚟。係啊，咁當然我可能換咗呢個好啲啦，咁但係換咗翻原裝嗰個粒的之後咧，基本上我拉係1個鐘就已經可以玩完啦。跟住翻屋企咧就好似俾人打咗10幾個鐘咁樣做咗人肉沙包啊！我都試過啦。有啲嗰日咁好瞓嘅，9點鐘昏迷啦已經。咁由於我成日都要陪啲學生拉琴嘅，一日拉8個鐘，robot march 小星星，咁對開聲梗係幾好嘅。咁但係我真係會攰㗎嘛，我都係人嚟嘅啫，係咪先？所以咧又有啲簡單啲嘅。其實嗰時 Andre 同我換埋個鋼針添嘅，好 high 咁同我玩嗰啲針。嗰支係更加好聲嘅，咁不過咧變咗行單超人嘅，基本上我拉3分鐘之後咧就可以即刻瞓覺啦。用翻佢原裝嗰條針咧就最好嘅，所以你而家都換咗條針啦。咁呢條針除咗係多啲怪聲之外咧，個好處咧就係較輕可以飄啲聲出去，我哋輕鬆啲嘅。咁啲琴夠耐咧就可以做呢個，可能到嗰一排咧就可以間中換下啲硬針。我哋啲肌肉又要儲下咧，睇下個密度夠唔夠去用啲硬啲嘢啊。即係再 push 個琴嘅 limit。係啦，我哋用個人嚟幫手一齊 push 下個琴嘅 limit 啦。踢波咧有個3尖分啦，咁日本人喺英超球隊做一個好特別嘅 role 啦，即係踢逆風咁樣嘅。喺日本讀運動科嘅時候咧，就研究下究竟食乜嘢咧先可以令佢個肌肉嘅密度啊、肌肉嘅耐力可以增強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由細到大研究呢啲嘅，去改變體質，去令肌肉密度增強，去令佢彈跳力好啲啦、跑快啲啊咁啊。即係好似C朗咁可以跳2.6米幾，咁人哋一跳頂到上2.3米咁樣，一跳起嘅已經用大個頭喺上邊嘅嘛。而家我哋透過飲食點去到另一個極致，咁呢個就係另一派嘅玩法啦。音樂上面咧就未開始嘅。Johannes Mozart 由於佢玩運動嘅時候咧，就無啦啦將自己嘅肌肉耐力同密度咧就推到極點，咁所以咧嗰套線嘅模式咧就 base on佢呢個去做啦。但唔係建議大家而家即刻去行山同踩單車。不過踩單車咧有個好處嘅，就令到個小腿咧柔啲。我咧完咗成個 workshop 咧，佢又講其實咧 software 出嘅時候咧，成套線都係 software 咧，應該係要有另一番體會。等到線嚟咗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再講多啲啦。下條片咧就應該係延平啊，就係 software 嘅 set 啊，即係成套咁睇下咩效果啦。之後溝線咧我哋就會再次多啲唔同嘅琴，可能攞翻我以前嗰隻琴咧出嚟一齊玩下咧，睇下咩線溝出嚟有咩效果啦。拜拜。